要幾多點？3.2個字。3.2個字。半個鐘。慢慢啦嗬。即係好簡單嘅。係啊。經常無限量咯。下一句你整啊？係喎。分配梗有㗎啦，有打落嘅。咁我又會咁啊。就係轉左腳，右腳撐喺後邊。啊，咁整我話呢個後邊啊，即係都係咁。呢招就難啲嘅，撞翻頭先嗰個啦，右蹬腳，右蹬腳。好，左打虎我哋，左打虎，左打虎，啱回右打虎。又打鳳 Sir 啊！蹬腳，翻嚟，蹬腳啊！然後再蹬左腳。好似係我哋家長一個中心怪啊！我哋兩個字啊，右蹬腳。一腳打翻兩。係就做完幾招啦，好難。